個月光好靚啊！星仔，每逢個月光咁靚嗰陣，你向佢許個願呢，一定會心想事成噶。真嘅？係啊。月光月光，我求下你保佑我大個一定要做官噶，我要做個清官，捉晒啲貪官同埋壞人。叫埋你個爛官出嚟！混帳，你點解侮辱我哋大人？唉，區一個九品嘅資源官，都值得我方唐鏡去侮辱咩？方唐鏡，廣東第一壯士方唐鏡。呢張就係我個狀詞，我代表林員外控告黃老秋嘅老婆喺林員外去佢屋企收租嗰陣，因為垂涎林員外嘅美色，所以意圖強姦。冤枉啊！係林員外藉口收租，想強姦個老婆自質啊！大人去邊啊？大人去咗你爺爺嗰度啊！冇用嘅，我坐出卑躬在張。你卑躬我就直躬咯。哎呀，你唔好以為你做官做得好叻啊！夠你嚟㗎爹。喂，你有冇記得我同你講過，做官咧要清如水，面如鏡喎。阿爹，聽講你以前都係。係啊，我原來貪官啦，我個花名咧就叫做亂都咬得直，死都咬翻生。我真係做得陰公事多，咁你12個大佬啊，我一個都有唔到啊！搞到我咧年年都要白頭人都數黑頭人，心都冇法子啦！我告老歸田，將啲家產送晒出嚟做善事，咁樣啊，就補翻你一條命嘅仔。所以我而家寫咗個字俾你掛中堂，咧就廉潔嘅廉。橫睇掂睇都分明係一個窮字嚟嘅。十三叔啊，大件事啊，大件事啊！十三叔啊，阿爺，咩事幹？嚟食糖水啊，番薯糖水啊，嚟啊，好靚噶煲得，狗仔啊食啦。我係13啦，係嘛？啊，我有差唔多個咩？喂，細路啊，你揾邊個啊？我係你老公啊！咁你咧？我係你個孫啊嘛。哦，哎呦，咁大個女啦喎！喂，老公啊，快食啦，咪凍。我係13啊，係嘛？十三叔啊，今次我哋發達啦，方唐鏡就由佢哋屈，我哋就喺中間執。好到非常啊！我咁貴買個九品官翻嚟都係為咗咁啫。衰仔啊！叫你唔好做貪官㗎啦嘛，你咁都唔聽。方唐鏡啊，係廣東嘅第一個狀師嚟㗎，你去同人哋走，你諗都唔好諗啊！得㗎啦，我會㗎啦，爹，我哋走。走啦，爺。阿仔啊，仔，你唔記得個字啊？個窮字留翻俾你啊！喂，佢喺屋企喺度做咩啊？不才方唐鏡乃係前科舉人，二嚟係唔需要跪嘅。你呢個刁民方唐鏡就專門鋤弱扶強，雪中送屎，高中做你上司。咁就算啦。我想教訓你好耐㗎，老實講。係，多謝多謝。聞得大人令壽堂交遊廣闊，無論華洋黑白一律照晒。大人逢人都叫契爺嘅功夫，在下都想領教咗好耐啦。咁又唔好咁客氣，不過我老母確係好好客。唔係啊，即係話麻做雞啊。喂，咁你即係話我老母做雞啫，係咪？咁大人啊，邊隻眼見到在下喺落雪嗰陣啊送嚿屎俾人啊？呢下只係形容閣下嘅為人，咁在下亦都係形容大人嘅令壽堂為人友善啫。咁我都冇逢人嗌契爺啊。嗱，你分明呢層未知，不過黃老秋嘅妻子意圖強姦林員外就證據確鑿，請大人將佢定罪，
佢老婆強姦佢。冤枉啊大人！林員外今日嚟我屋企收租，調戲我老婆。我一翻嚟就見佢捉住我老婆對手，就撳住佢喺張台度想強姦佢。我急起上嚟咪揾碌棍幫下佢咯。點知佢啲家丁就即刻衝入嚟捉住我咯。嗱，林志榮，你捉住人老婆隻手就分明想強姦人老婆之真啦。大人，哇！你今日好有官威，好有氣勢。係？仲好面色添，都咁上下啫。係咪朱砂上嚟啊？睇過。做咩嚟？喂！學大人話齋，捉住手就當強姦，我而家咪強姦緊大人咯。坐埋一邊睇個表演啦。其實就係林員外因為黃氏夫婦唔肯交租而想收翻間屋，咁黃氏夫婦唔單止抵賴，仲想強姦埋林員外嚟到威脅佢。請大人明察。唔係啊，大人，我哋間屋係林員外阿爹租俾我阿爹噶，因為我阿爹救過佢阿爹，所以講明年租30兩，我哋年年都有交租噶。有冇租契啊？攞張租契睇下。有。咁細張契仔點睇啊？契仔唔啱，仲有張契爺。大人睇邊張啊？契爺啊。乖，大人都未必唔叫人契爺嘅。嗱，張契爺喺度，大聲啲讀出嚟。本人林大福將大樹街石屋租予恩人黃老11家，未能報恩，萬一不交租亦可收回皇宮年租銀兩30，萬不能轉租別人，勒此為據，本人兒孫不得有違。咁咪得啦，人哋話明交租都得噶嘛，何況有交租，你邊有得收屋啊？我哋年年都交30兩噶。30兩啊？30萬兩至真啊，大人！哇，你講咩？大人有冇讀過書噶？知你都冇讀過書噶，等我嚟教下你啊！應該咁讀先啱啊，大人。石屋租予恩人黃老11家，未能報恩，萬一不交租，亦可收回。皇宮年租銀兩30萬，不能轉租別人。哇，咁嚟屈！大人可以判案未啊？遲未判，係咪想收錢啊？3000兩銀票呢，就冇你份。呢張啦，你係值咁多嘅啫，攞去啊！1兩，唔要慳分。唔好啊！快啲啊！判啊！黃老秋欠人租金。着令即日搬出，將屋交翻俾阿林志榮。至於你老婆想強姦阿林志榮咧，強姦唔到，算啦。林員外果然大人有大量。告辭啊！冇陰功啊你！契仔，我勸你咧就早啲翻鄉下耕田，學人做官，盞有排你丟架。戚家都有花轎嚟接新娘喎，廢奴鬼都有人肯嫁嘅。嗰個包龍精咁屎都去做官啊，有咩事唔可以發生啊？你話係咪啊？飲茶啊！叔啊，叔，去邊處啊？邊處啊？出去行下啫。唔好啊，唔好。點解？實在係太唔似樣啦！如花，你出去睇睇個情況。包大人出嚟啦！有嘢啊，大人。咁啊，行後門。叔啊，安全安全，出嚟出嚟，冇事冇事。叔啊，歡迎你仆街。唔知係咪歡迎你喎，阿叔？點可能啫？我都唔係叫你仆街。面係啊，好靚噶，慢慢揀啊，買菜啊！幫襯買翻2斤啊，好靚嘅啲菜。行咗2條街都冇事，睇嚟化妝真係掂喎。包大人，好靚油炸包大人，油炸包龍精啊！喂兄弟，唔明炸豆腐啫，關包龍精咩事啊？包龍精呢個狗官仲臭過臭豆腐啦！真係你都係講油炸包龍精啊！今日講嘅係包龍星產被送10大漢強姦啊！呢個貪官都蝕抵死我，俾人剝晒衫褲。我樣係咪真係咁乞人憎，真係咁討厭咧？有為你話我聽，你講真話。係啊，有時我望落你少少，真係有啲想嘔。做人嘅嘢講真之餘有少少保留好。大家細心聽我講啊！話
說咧呢個包龍星俾人拖咗嚟泥漿度打喎，仲塞佢食屎添啊！食下咧又食得幾過癮喎，啲猛咁食，覺得好過癮。食到我包龍星係咪同你哋個個都有10冤9仇嘅？我假假地都係一個官，雖然話十分靚仔都唔使咁樣踩法嘅喎。我信唔信件件都咁憎我，中意我嘅人舉手。唔高興至多唔舉手啫，你把聲走晒咁算點啫？去晒邊咧？你話嗰個？去立架撐啊！睇嚟大家都係針對我嘅啫。直情係啊！真係失敗，錢又貪唔到，搞到神憎鬼厭。我一定要好好地教育下一代，因為兒童就係社會未來嘅主人翁。只要佢哋喜歡我，我就有希望。小朋友乖啊，哥哥錫。你見我點估得到？一個小朋友居然有咁大篤口水。唔係啩？即家個廢路鬼都有人肯嫁佢嘅？係。好犀利喎！喺我地頭開片都唔通知聲，有冇搞錯啊？京城第一神步炮頭，奉命捉拿40大盜，可我者死！我同橋搞成咁啊！阿仔啊，快啲接新娘啦！真係一朵鮮花插在冇分上，會唔會今晚洞洞開房嘅老公突然間瓜柴咧？瓜柴你就走去執人一劑咁啊！嗱，你講㗎咋，我冇講過啊！包大人，唔係，我絕對唔係嗱，老坑你唔好亂講嘢啊！問我報官拉你㗎！你唔使唔認啊！我聞到呢陣除啊！你大駕光臨，我哋即刻上下蓬蓽生輝啊！阿叔啊，呢條老坑欣賞你啊，湯雞還神啊！你欣賞我咩老坑？哎呀，你啲貪官，我哋啲奸商邊有得撈啊！大人，俾少少薄面，去飲翻杯水酒咁嚟，去咪去咯，嚟啊嚇！你咪謝得我哋喎！食！大家笑下，開心啲啊！快㗎啦，爭少少咋？哇，老坑你個仔咳得好緊要。冇事嘅，冇事嘅。唔好咳到甩肺就得啦，大佬。冇事嘅。喂，咳夠咩落嚟啊？喂，潤嚟喎，打邊爐啊，大佬。舒服晒。畫好啦，大家休息下。喂，阿叔啊，你就拜堂啦，無謂諗啦。乜無謂諗啊？白把糖女得唔得啊？正話咳到連潤飛埋出嚟，夠膽死。係咪樣嚟㗎？你話係咪啊？多謝。遠君表妹，恭喜你今晚娶新抱啊！我哋做人後底乸嘅，都係令人高興嘅啫。係啦，表妹，聽講你收藏一本手抄嘅華嚴經，俾我睇下。你行先。睇你班無名之徒，藏到去邊？豹子頭，你靠把刀厲害啫嘛，夠膽放低把刀。好，上啊！豹子頭，你自雙手厲害啫嘛，夠膽唔好用手。好，喐佢啊！你似隻腳厲害啫嘛，你試下手腳刀都唔用啊！好，大聲公咁犀利，殺死人啊！快啲報官！快啲報官啊！我就係官。
咁個係咩啊？本官就係天下第一神部，京城六扇門中嘅第一高手，綽號豹子頭雷豹。呢幾個江洋大盜，我追咗佢哋7日7夜，原來係你窩藏佢哋喺度。大人，我真係唔知道呢件事㗎。唔知佢哋會嚟飲。大人，今日老夫個仔娶老婆，佢運咗入嚟，我都唔知道㗎。真啊！大人，你俾佢打我都唔敢呃你啦。包大人，你話係咪啦？包大人，你喺邊度啊？大人，包大人。大人啊，人哋踩過界，我哋仲匿埋台底，咪好冇面。使嘈啦，喺雪唞下涼咪幾好。佢而家氣勢強，我專登縱大佢嘅膽先，等佢咧就容易做錯嘢，個氣勢會轉翻弱。到其時咧，我出其不意行出去煎佢嘅皮，拆佢嘅骨。咩啫？我喺度研究點食乳豬，你都要偷聽嘅？哎呀！哇！聽講你係呢度嘅官噃。冇錯係。你一定係官民勾結，包庇江洋大盜，以圖謀反。阿叔，佢啲屈公竟然拍得住你喎！嗱，既然大家同門師兄弟咧，揾到幾多兩份分啊？至多我要大份，你要細份。我要晒，又得啫。有咩吩咐細佬做啊？嗱，好簡單講句啊，我今日入嚟咧，其實就係臥底睇下你哋有咩走私漏稅、殺人放火咁嘅。咁就天有眼啦！我同炮大人咧就裏應外合，揭發咗你咧就係呢度殺人放火嘅幕後主持人，人嚟拖佢翻。大人真係大人冤枉啊！係咁話啦。多謝。佢哋為一個時辰籌到5萬兩過嚟，我哋仲唔翻衙門揾定兩個紅牌阿官？2個點夠啊？要20個！嗱，你企度等等，我睇下啲女嚟未？等等。嚟啊！阿叔，嚟啊！小華，到齊晒啦係嘛？快啲同我過去好好地招呼炮大人，知嘛？大人。你條契弟，我包大人都夠膽嘢，你都算契弟啊你啊！包大個仆街跌咗落個窿裏邊啦！高手啊！做咩你哋玩啊？我叫你做嘢，你擺老鼠度搞人得嘅？炮大你唔使驚，我講雷成日會幫你食晒老鼠嘅。等埋我阿叔。行快步啦，乾燒伊麵肯定冇希望食翻到紅豆沙嘅。天光啊，個橙點偷笑啦！我唔係大佬，我唔係。你行住啦，包大人啊！我哋知道你神威蓋世，2、3日手勢收復咗炮頭，救咗戚家上下，我哋係代表戚家出嚟歡迎包大人你噶，大家俾啲掌聲！包大人，不如同咁多位街坊講幾句説話咧。講句有水準啲。乾燒伊麵食咗未？誒，包大人啊，我哋連乳豬都未食噶，特登留翻隻豬等包大人你翻去慢慢食噶。大家埋席啊！多謝大人，大人你真係神機妙算啊！都係我送俾你嘅賀禮。喂，老黑，係咪真係乳豬都未食啊？喂，又係你啊細路，又想吐口水啊？咪嚟啊！我喐你啊！係送俾你嘅。多謝。你要好好地對老婆，如果唔係我就鎖你噶。仲有保重身體，得閒食多2嚿潤。去洞房啦！唉，快啲洞房啦！啊，去啦去啦！我唔嫁俾你啊！我要嫁俾包大人。包大人，小蓮，好啊，小蓮，小蓮，做咩叔？靚仔靚女及住。哨。
燒山火燭。你唔得，等我嚟啊嘛！冚家鏟，你我哋一個撚大，食家唔家產啊！食家唔家產啊！唔好掂任何嘢。你夠膽喺度逞強？你咬啊！你出嚟咬啊！我唔驚嘅。十三叔，咪同你癲啦！睇住隻腳好喎。關我咩事？放牛啊！大膽犯人，你可知道？我咩都唔知道。你可明白？我咩都唔知道啊！混帳人嚟大笑啊！想打我？你啲咪芝麻綠豆官想打我？你知唔知我係水師提督常坤常大人個仔啊？水師提督好大嘅咩？但係你廿級到啦。常兄搞份啊！常兄，中午茶你飲啊，馬騮飛啱唔啱啊？唔得，我係一個好官嚟嘅。喂，呢個章，天子犯法，與謝民同罪。庶民啊，求其啦，皇帝嘅仔都係咁話嘅。戚巡視，究竟係咪佢喺你屋企殺咗人？係啊，大人，戚家上下13口都係被常威所殺。請大人替我申冤。咁件事究竟係點嘅？你請講啊！大人，常威係我細奶奶嘅表親，佢成日都喺我屋企出入。事發嗰晚，因為我相公體弱多病，我就喺佛堂嗰邊同佢作福。突然間，有個人用手巾仔揞住我個鼻，我聞到一陣好重嘅藥味。跟住我就不省人事。當我醒翻嗰陣，我就已經俾常威佢侮辱咗。你個禽獸人啊，同我打緊12738板，都係唔使，等我嚟。係咪阿叔？你唔好咁衝動，聽佢講埋先得㗎。你講下，你講。嗰晚。你係禽獸，你唔係人嚟㗎，你唔係人嚟㗎。好啦，頭先嗰陣你暈咗，不如我哋嚟多劑補翻數啊！嚇！你唔好埋嚟啊！呢個衰佬啊！你抱住我同呢個賤人搞搞震！收聲啊！放手啊！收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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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收聲！收聲！收聲啊！收聲啊！冤棍！冤棍！冤棍！要畜生害死我老婆，我唔放過你，我要報官！老爺！我要當你！我要當你！我要當你！講埋咋？打更佬，究竟當其時嘅情況係點樣嘅？我本來打緊更嘅，突然聽到戚家後花園隻狗喺度叫得好嘈，咁我入去睇下啦。點知見到遍地屍骸啊！仲見到常威同來福打埋一齊，跟住俾人踢咗一腳，暈咗，咁啊咩都睇唔到啊！全來福，究竟係咪常威殺死戚家13口㗎？係啊，佢想連我都殺埋啊！
你唔使驚，有大人喺度照住。救命啊！大人救我啊！你又話照住我。經已俾面咗我噶啦，我唔喺度一嘢咬你喉嚨啊！多謝大人。跟住點啊？暫時將佢收監，驗明屍首再剁佢。先將佢收監，驗明屍首之後立即剁佢。係，想將我定罪，我未驚過啊！我未驚。講咩？你哋講咩？你仲咁多嘢講咩？你掟錯咗人啦，好陰功啊！戚秦氏，你放心，我一定盡我所能，還你戚家13條人命一個公道。係啊，叔你呢鋪真係光宗耀祖。關咩事？佢咁殘眼？呢啲係銀兩嘅光嚟啊，大人。係你？誒，公堂上各為其主啫，今晚就俾個機會不才補翻條數啦，好嘛？補咩數啊？書中自有顏如玉，書中自有黃金屋。只要大人肯賣一個少少嘅人情，就唔使讀書都可以擁有呢座黃金屋啦。有商量，有商量。咩意思啊你？常威常公子就係水師提督個仔，大人你已經知道。但係大人你又知唔知道水師提督常大人就係李公公嘅二弟啊？邊個公公啊？李公公唔通係李蓮英？李公公正是當今老佛爺跟前嘅大紅人李蓮英公公。哎呀，嚇死我！呢啲銀兩就係不才代替常坤常大人送俾包大人做見面禮。你究竟想點啊？提督大人嘅娘親年高90有7，佢一向都好痛錫常公子。佢知道常公子出咗事，直頭喊到肝腸寸斷。常大人只希望包大人你能夠俾常夫人去監牢見見佢個孫仔啫。嗱，大人不妨早啲休息，聽朝一早不才就要帶常夫人翻出去。咁嘅順水人情，大人又何妨做一次呢？你家叫做賄賂本官。乜呢啲唔係你做官嘅本色？我已經變成一位清如水、明如鏡嘅視錢財如糞土官喎，話你聽。你唔係咁都收唔到風啊？我收到，不過我想你體諒下啲老人家啫。咁老人家要體諒嘅。所謂百行以孝為先。本官都有啲眼瞓，有為你帶路啦。係，咪住。本官瞓醒覺擘大雙眼，要見到常威企喺公堂出邊知嘛？一定，多謝大人成全。唉，呢邊。老人家成100歲啊，想見下個孫咁解啫，冇事嘅。放我出去啊！放我出去啊！放我出去啊！你知唔知我爹係水師提督，我契爺係李公公啊！我要你哋冚家鏟！人當咧就千祈唔好傾咁耐，你知我好難做噶嘛，係嘛？咁佢又係老闆生，多謝。你係邊個啊？你阿嫲嚟睇你啊！阿嫲？阿爹，你想死啊你？你知唔知你而家犯咗彌天大禍啊？阿爹，帶我走啊！你走到去邊啊？阿爹身為水師提督，你走咗前庭都會逼我綁子投案。我今晚咁樣嚟見你啊，已經係非常之冒險噶啦！俾人知道咗，我烏紗難保啊！咁點啊？我好驚啊！放心，阿爹請咗方唐鏡大狀師幫你打啦呢場官司。常公子，你一定要將今晚所做嘅每一個細節全部講晒出嚟，千祈唔好漏。呢件案有冇得掹啊？好彩而家只係3更，仲有2更時間可以做。做咩？將白嘅改成黑，將原告改成被告。聽日喺公堂之上，常公子你記住。咩事阿叔啊？我明日起身升堂，你做咩家訪？陳大人倒探早就翻嚟啦。陳大人，喺正牌之院啊，你係後備嘅啫嘛。咁佢病翻好，梗佢升堂噶啦。我見你瞓得咁冧啊，費事嘈醒你，順便嚟沖個涼嘅。哇，叔啊！
大人，大人，呢單嘢咧就唔好講咁多嘢，病埋先啦，病埋呀！嚟，呢度張凳仔坐。戚秦氏，你話常威殺咗呢一家13口，除你見到之外，仲有冇見到？啊，全作！大人，戚家13人連埋隻狗，死者個個面色發黑，以銀針探喉，銀針變黑，可見佢哋全部都係中劇毒而死嘅。小人仲喺現場發現一煲糖水，混有砒霜劇毒。大膽刁婦！你一家13口明明係毒死嘅，你竟然話係常威打死嘅，分明係陷害好人！大人冤枉啊！大人，我睇住常威追住個家丁嚟殺噶。邊個見到常威追殺來福噶？我見到，打更佬都見到。打更佬，全打更佬啦咁就。大人，我冇見到常威追殺來福喎。我尋晚一入戚家後花園就見到來福追打常威啦。常威啊搏命反抗啦，後尾我俾來福踢咗一腳暈咗，以後就咩都唔知啦。喂，你琴晚唔係咁講喎。尋晚我仲暈陀陀，咪講到亂七八糟啦。你諗真就好講我呢嘢你。跌埋啊你！全回村堂長委注意。係啊，大人，尋日正午時分就係呢個女人嚟我藥場鋪度執藥，佢話佢屋企好多老鼠，所以買咗一斤砒霜俾佢啊。我冇大人，我冇去鋪頭買砒霜，我一係去嗰度幫我相公執咳嗽藥啫。何人擊鼓？大人，不才方唐鏡有狀詞呈上。狀告何人？我代表常家，一告戚秦氏勾引常公子不遂，誣告我哋公子殺人；二告後補知縣包龍星貪贓枉法，冤枉好人。哇！大人，不才收到風，包龍星收咗戚秦氏3萬兩銀，而家後堂一屋都係銀兩啊！真有其事？係，即刻有去後堂睇下。係，大人我哋瀨嘢啊，唔係，我哋係咪執屋先嘅？稟大人，後堂真係有大量銀兩。包龍星，本官而家暫時將你停職，真相大白之後再作定奪。戚秦氏絕對冇俾錢我，啲錢係佢俾我嘅。大膽！你而家仲誣告人哋？你再開聲，我打你30大板。慳翻啖氣啦，佢哋夾埋嘅，嚟啊，叫埋碌柱少做處男啦。契仔，今次契爺都幫你唔到啦。第3告，告你戚秦氏毒害親夫全家。大人，冤枉啊！真係常威啊！冤枉啊！大膽刁婦公堂之上，夠膽喧嘩亂叫，一嚟掌嘴，係冤枉啊！大人。大人，點可以被告變原告，原告變被告啊？得啦，已經退咗職㗎啦。如果你再嘈，我打到你傻。一嚟，全常威。大人，小人係姚氏嘅表哥。尋晚小人無意中撞破咗戚秦氏同來福嘅奸情，戚秦氏苦苦哀求我唔好揭發佢，仲叫我當晚翻去同佢商量。我翻到去之後，見到佢煲咗煲糖水，但係全屋人都唔見晒，佢仲好風騷咁叫我飲糖水添。你講大話！你講大話！台長，大人，大人，小人有啲懷疑，唔敢飲，四周圍咁睇下，點知俾我發現戚家全家死晒，跟住來福就撞入嚟想殺我，仲放狗咬我。我驚到走咗出去，來福就追出嚟，仲突然之間大聲咁叫救命！我唔知道係咩暗號，跟住包大人就帶咗成班人走出嚟捉住我啦。你講大話！你講大話！你冤枉我！你冤枉我啊！你冤枉我！全龍婆，老身叩見大人，老身遵照大人嘅吩咐，同戚秦氏驗過身啊。戚秦氏喺案發嗰晚的確有行房嘅痕跡，而且有咗2個月身孕添。大人，咁就冇錯啦。戚家二少爺體弱多病，大夫早已斷言唔會有子嗣。呢件事眾所周知，而家戚秦氏有咗新人，咁就更加證明佢係有奸情。全來福，來福叩見大人。大膽奴才，你竟敢以主母私通，仲毒害家主上下，可之有罪。大人，小人的確同二少奶有私情。哇！但係落毒嗰個唔係我啊，係佢咋。我冇啊！戚秦氏會中意你，唔好噏大噏啊！冇憑冇據，邊個相信你啊？唔係啊，係二少奶佢中意我，話我有文才，仲送咗首詩俾我，我而家帶埋嚟噶啦，我讀俾你聽下。
今風玉露一相逢，更勝卻人間無數。兩情若是久長時，又豈在朝朝暮暮。大人，你過一過目啦。大膽刁婦，竟敢私通家奴，害死親夫全家13條人命。而家人證物證俱在，鐵案如山，證據確鑿。我問你認罪唔認罪？冤枉難招啊，大人！大刑伺候。大人，唔好再打啦，佢頂唔順噶。叔啊，你唔好再同佢撐啦。大人，我三代為官，知道官場係靠個屈字，但係呢鑊你未免屈得太過分啦。呢度幾時輪到你講嘢啊？唔好啊！照打！戚巡視已經招認全部罪狀，依例應判予極刑，秋後處斬。係，收監。去啦。間屋空溜溜喎，仲點揾到證據啊？點啲證據擺個台度等你嚟攞，要自己發掘噶嘛。13叔，好一條硬狗。係喎，唔通係戚家隻狗喪標？你點知啊叔？邊個寫嘅咧？啊，我記得啦。係你叫人唔好移動啲證物，同時註明嗰樣係咩㗎？咁啊天助我也啦！揈個狗頭埋嚟。哦，反佢。哦。冇毒，但佢顯然係頸骨盡斷，俾人做瓜㗎。咁點解啲人有中毒嘅？一定要驗驗屍。嚇！要人屍體好大鑊㗎喎。哇！原來用咁大支鋼針掹住啲骨，如果掹咗出嚟，肯定甩皮甩骨，一定係俾人用重手打成咁。但係支銀針變黑，證明喉嚨裏邊真係有毒噶。太少啲啦，蘇州啊！再睇睇第二件啦。你唔好淨係顧住插喉嚨，試下插個肚腩。如果真係中毒嘅，支銀針一樣會黑噶。真冇黑，即係肚裏邊真係冇毒。肚裏邊冇毒，喉嚨裏邊有毒。唔通係先俾人打死，又再將啲毒灌落喉嚨，咁啲毒咪落唔到肚咯？係啦，我諗到啦，好嘢！我諗到都係上大人，你有先見之明，知道佢哋會翻嚟尋找證據，想翻案啫。今晚放把火燒咗呢度，毀屍滅跡，
少人知道。仲有，斬草要除根，揾人喺監裏邊將包龍先。喂，兄弟，你同上面傾下，如果我轉做污點證人，咁睇下有冇得針？傻嘅你，你個質快你一步做咗污點證人，篤死你啊！而家翻咗屋企飲湯啦。你都有今日，講咩啊，僆仔你？你哋咁嘅狗官，抵你入嚟監牢，俾人碎屍萬段。我今日心情唔靚，你唔好再幾吉嘅啦，隨時攞你反台㗎。哇！你點啊？夠膽出嚟同我打過？你冇逼佢喐手，我真係兜頭嚼你㗎喎！你啲咁嘅狗官，抵你同戚家嗰個賤人一齊坐監。邊個戚家賤人啊？你講咩啊？再講多次。咪就係嫁俾廢奴鬼嗰個咯，佢就喺後面嗰埲牆咋？邊埲牆啊？咩埲牆？就喺你後面嗰埲牆。早啲講啊，仆街！青兒嫂，青兒嫂，我係包龍星啊！青兒嫂你喺邊啊？你唔好喺度貓學老鼠，有咩罪名加喺我身上請隨便。其實我都好想落去同我相公團聚，但係可惜我有咗戚家骨肉。個仔真係你同廢路鬼啊？唔係，你同你老公生嘅？我相公有張家傳嘅秘方，定期服用，啲肺病已經好返好多，而且仲恢復咗男人嘅能力。咁假使？你做咩唔過嚟我呢度啊？今日可以痛痛快快咁折磨我。青兒嫂，你誤會啦，你裝我而家個款先。我為咗同你翻案，家連自己都衰埋。我怪錯咗你。冇相干嘅，但求有一日我出得翻去，你借張藥方我抄就好。但係官場黑暗，睇嚟佢哋今次一定要整死我為止。大人，我連累咗你。你唔好咁講啦，青兒嫂，你俾隻手指我。我唔相信呢個世界冇公理，我喺度應承你，只要我仲有一口氣，我都一定會想辦法出去同你申冤。多謝大人。13叔，你個死仔，冇講咁多，你判咗死刑啦。係啊，佢哋話你勾結汪洋大盜，販賣軍火，推阿婆落海，強姦隻豬。我絕對冇強姦隻豬，係佢哋要屈你啊嘛，你死緊噶啦。所以我同阿爺商量過咧，喺你臨死之前，同你巴家留一點炮，特登揾個黃花閨女同你打種。鍾大，我都要。睇你下次先啦，唔好講咁多啦，有冇打種啦？如花，嚟快啲，快啲，快啲。如花，真係你？唔係我，仲係邊個？唔好嘥時間啦，快啲嚟啦！有為，攞塊黑布過我蒙頭，然後入閘。唔使，我有支新招叫無敵撞穿牆。喂，你招果然使得。唔好講啦，快啲走啦，叔。青兒嫂，你放心，我一定會翻嚟救你噶。走啦！大人，我祝你一路平安，多福多壽。13，你翻嚟啦！好啦，阿媽終於有翻記性啦，阿媽。哎呀，13啊，你翻嚟就好咯，你阿爹病得好嚴重啊！阿爹，你點啊爹？你冇嘢啊嘛？佢哋救翻你出嚟啦！哎呀，好啦，都係我冇用，丟晒你假啊真。唔係嘅，你唔夠人哋奸啫嘛。嗱，你知道嘛？貪官要奸，清官更加要奸。如果唔係，點頂得住啲奸人呢？仔啊，仔你上京告御狀啦，去啦！我正有旨意啊爹。呢度有半個餅，我投咗20年噶啦，你馱住佢啦。半嚿餅咩意思咧？哦，而家個當今呢個刑部尚書咧，係我當年嘅生死之交。嗰陣時佢冇飯食噃，我淨得一個餅，我都俾埋佢食。後來咧，佢俾翻半個我喎。佢話將來佢飛黃騰達嘅時候，我嘅後人拎呢半個餅去俾佢見到咧，佢一定報答我噶。但我驚住都仲係唔夠人鬥喎。點會咧？我哋姓包噶嘛。響宋朝啊，我哋有個祖先係叫做包拯，即係包青天。就包青天咯。呢個包青天咧，佢就寫咗本叫做《青天秘笈》，佢嗰本書喺我度啊，我學晒啦。你家下先同我講嘅，你收埋喺邊處嚟啊？嗱，你阿媽隔籬攝台腳打麻雀啊嘛。哇，啲字咁深嘅。
你真係小事嚟嘅，你冇心機讀書，你邊度識噶？搵人教下你啊！我知噶啦，啫，但係你仲有啲咩筍嘢攞埋出嚟過我得嘅。13啊，我哋包家仲有一把尚方寶劍係先王御賜嘅，你帶埋上京啊！把寶劍喺邊度咧？嗱，你拎住呢把尚方寶劍，上斬昏君，下斬殘臣嘅，你帶去。有為，把寶劍你好好地收埋佢先。我真係想嚟啫！殺熟狗頭做咩？你係咪想放我出去殺包龍星啊？你都唔慌係好人嘅，你唔使講，我都會將包龍星碎屍萬段。喂，阿媽明明話俾咗幾廿定金你噶嘛，你帶咁多蘿蔔出嚟做咩啫？阿嫲話嗰幾廿定金咪就係呢啲蘿蔔咯。嚇？係啊，一日咬碌啊，今日捱得到上京啩。係啊，阿叔啊，嗰邊好熱鬧喎。啊，牛你咁似你嘅？都唔似嘅。阿叔頭先你係咪咁整啊？睇嚟情況非常危險。過老哥啦！咪走啊！咪走啊！天黑啦，係咁啦，快啲去上船啦，解啦！狗官你咪走啊！唔使追得咁緊啦嘛，等我埋啊！女嚟嘅，你咁搏命做咩啊？我俾人追殺追到嚟呢度焗跳嘅啫，真係。狗官你咪走啊！你走唔甩㗎！狗官你咪走啊！狗官咩狗官話佢話？佢叫我九姑娘啫。九姑娘。多謝兩位相救，呢位姑娘高姓大名？唔好提，唔講得，咁秘密，唔好提。唔講得，哦咁算啦。係咧，點解你會俾人追殺嘅？唔使講啦，一定係嗰條友垂涎呢位嘅美色陰間不遂，所以就傻嘅，佢係男人嚟噶嘛。唔使驚，一陣請你食飯，等你定一定驚嚇。夾餸啊，唔好客氣啊！啊，好大姐啊，你哋嘅雜技團有冇去上京㗎？係啊，我哋係上京嘅，不過我哋唔入京城㗎。阿哥，我哋一齊上去。如果你一齊上去，多個人照應，咁你話好唔好咧？你問阿哥啊，但係你要幫手表演雜技嘅喎。我唔識㗎喎。唔識咪學咯。學？你夾餸啊，唔好客氣啊！誒，食埋呢隻雞髀咯。我哋間叫咩話？炒菜啊！
土豆，英台，你執埋包袱咁夜去邊度啊？我喺度搞住你哋，都知你唔中意噶啦。咁我不如自己扯係啦。唉，走得去邊度啊？身如流水隨風擺，吹到邊我咪去邊。出邊風大雨大，無謂周圍走啦，一於留喺度，我招你。多謝晒。唉，咁我唔客氣啦。3兩道板斧有食有住，喺邊度揾啊？你話咁啱啊！你點入嚟嘅啫？嗰粒頭度有個窿噶嘛？個老鼠窿嚟嘅啫喎！我要縮骨功噶嘛？我話你個人縮骨啊，真啊！唔好講咁多啦，話時話啦，今日客仔爆晒棚，怕車都要同你孖鋪至得啦。咁點得啊？怕咩啫？大家都男人，除非你係。我唔係咧。唔係咪得啦？英台，快啲出嚟啊！嚟！咩事啊，好大？你有個親戚嚟咗啊！親戚？啊！我終於揾到你啦！收聲！我唔想見到你，你即刻同我知。唔係你啊！唔係啊！講嘢啊！唔係啊！講咗都話嚇。喂，做咩唔俾我叫你喎？九姑娘！誒，點解咁醒爬呢喎？醒爬就唔使俾你執幾嘢啦。幾驚俾你穿晒煲添啊真。啊！咩九姑娘啊？唉，你又係嘅，人哋好心收留你，你就唔好瞞人哋啦嘛。唔好意思啊，兩位，其實佢係女仔嚟嘅。係啦，我哋個叫九姑娘嘅。咩啊？你係女仔嚟㗎？係咯，你知啦，個單身女子行走江湖好唔方便噶嘛，所以佢咪要着到咁咯啊！阿女啊，過去同人講聲對唔住啦，去啦。哦，原來阿哥又係你，阿妹又係你，你都鬼馬咧！唔好笑我啦。啊，九姑娘，過嚟傾兩句嘢先。你阻住啊！喂，梗係同你講13叔啲嘢喎。好快翻嚟。我調查過㗎啦，呢個馬戲團咧一路表演一路上京，我哋得兩碌蘿蔔點食得到上京啫？一於黐住佢哋黐飲黐食。你教咩？阿哥啊，你咁都得？人哋係女仔嚟㗎。我點知啫嚇？好，咁而家你咩都知道晒啦。喂，英台。嚇？今晚嚟我度瞓，我同你孖鋪啦。好啊。啊，咪住！我一個人瞓，我驚鬼噶嘛，冇問題，我孖你孖鋪啊！哇，今晚月色好靚，陣間唔靚噶，嗱一聲孖鋪瞓啦。你有冇試過喺屋頂上邊睇月光傾心事啊？至憎啊我唔記得邊個老人家講過，當月光最光最完嗰陣，你向住佢講出自己嘅心願，一定會靈。咁你有冇向個月光許願？咁你有冇啊？細個許個願，曾經想做個好官，大個先知道好官唔易做，最怕就係貪官都做唔成，夾喺中間一事無成。啊，係啊！我喺碼頭嗰度聽到嗰個大隻佬叫你做狗官，你究竟係邊個？小姓包。你係包龍星？乜你識我嘅咩？附近幾個縣嘅人都知啦，你為咗同個犯婦人申冤，連官都冇得做，人人都話你勇敢嘅。其實我唔係咁勇敢嘅，上咗嚟咁耐都唔敢望下邊。喺我心目中，你係最勇敢噶。既然你逼我，唯有認啦，因為我人好低調嘅。仲有你千祈唔好報官啊，至到我出廳瞓嘅啫。你唔同我瞓，咁就好容易會穿煲噶啦。你上京告御狀，萬事都要小心啊！時時刻刻都要記住我啊！你視為喺賣武都要着多件衫啊！日日夜夜都要掛住我，知嘛？你唔准溝女啊！唔准溝女，唔准溝女啊！放心啦，我唔會。喂，我哋幾時再見啊？明年春暖花開日就係我哋再會之時，保重。呢個餅真係你嘅？係。細侄見翻你真係好，你阿爸點啊？家父已經過咗身。點解好人硬係死得早啲嘅？實不相瞞，我今次萬里迢迢嚟到呢度，係想請求大人你幫我告御狀。你有咩冤情？小侄原本都係官嚟嘅，係因為俾一個權貴嘅子弟勾結貪官。唔使講啦，豈有此理！本官生平最憎啲權奸子弟，目無王法。叔，
今次真係守得雲開見月明咯。你話我聽，佢係邊個？係啦，我哋將佢即刻查辦。嗰個人叫常威，佢老豆就係水師提督常坤嗰個仆街冚家鏟。上書大人，你話點做呢？你哋認為應該點做呢？我亦得將佢兩父子嘅人頭攞嚟問事。你問完就俾我問，你問完俾我再問。阿伯，你有冇興趣？我借你問一下。哦，我都有份。阿伯，未請教添。在下常坤。原來係月黑風高殺人夜。死啊死啊！大人，好在你仲係深明大義，就係呢個人，佢啲啦。咩啊？慳啲啊，過主啦。果然係官官相衛，但我老豆對你有恩，就算你唔幫我，都應該係咁要寫成我回翻100幾廿萬兩銀，我翻鄉下買碗粥好喎。喂，你老豆當年就俾個爛餅我啫噃，最多咪還翻個爛餅俾你，不過我深明大義，還翻100倍俾你。你好嘢，有為，我哋走。咪住，一場世家使乜走咁快啊？食埋先走啦！人嚟，為兩位公子食餅。食啦！食啦！晒佢啊！想告我，就算皇帝老子嚟到都奈我唔何啊！不如殺咗佢哋算數啦。好，你響京城做乞衣，吊一吊佢老豆包不同嘅架。你冇嘢啊？我有啲肚餓啊！多謝常書大人幫忙喎。客氣客氣。阿家嫂啊，快啲入嚟多謝大人啦！多謝大人。得啦得啦，幾時抱孫啊？哦，快啦，下個月頭就係啦。到時擺滿月酒一定要嚟喎。一定一定。買啲啦，拜神啊，拜你神多自有神庇佑啊！拜神啊，買啲香燭拜神啦嚇！喂，賣香啊！叔，呢波我哋真係俾人趕絕咯。出人之路嘅。我知，但係我哋10幾日冇食過飯咧。哎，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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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慳啲大家官嚟㗎，大佬。哇，有包牌！嚟！你唔好理我，你做乞衣啊！講冇好啫，你唔好阻住我啦！喂，嗰邊有錢派啊！做慣黑兒眼做官，我死都唔做乞衣啊！你嗰啲好耐流食霸王嘅未死過。哇，老友你食霸王嘢啊？係啊，真係，佢突然間食過。好，寧願做無賴嘅啫。外地嚟㗎啦，我一睇就知係達官貴人嚟㗎啦。阿鳳咪真係斟茶過嚟啦嚇，知啦，飲杯茶啦嚇。唔啱啊，嚟貴賓房坐，我自己上好酒菜嚟吔過嚇，你，唔好客氣啊。哇，呢位上公你跟住喎，咁平食親要等親喎。你食多住菜啊，嚟啊多嚿魚啦好嘛，食多嚿魚啦嚇。哇，食咁多你飽未㗎嚇？你不如咁啦，飲杯酒啦嚇，嚟，我敬你杯嚟，飲杯酒啦嚇。唔好阻住啊！你飲杯酒啦，嚟啊飲。佢絕唔係傻，我話佢眼角高，睇唔上啲庸脂俗粉，怕姐要出我哋嘅鎮山之寶。好啦，我哋出去先啦，出嚟啦！你唔好理我係邊個，我哋可以喺茫茫人海當中相識，都算係一種緣分啦。誒，唔好講。我哋大家試下眯埋眼，諗下對方究竟係咩性格、咩身份、咩興趣啊！1、2、
生。你係女人，你係一個視錢財如糞土嘅清高女子。仲有咧，唔啱你就估下我係個咩人？你以前係一個咩人我唔清楚，但係你一陣一定係個傷殘人士。你個包袱一啲錢都冇，你夠膽入嚟我哋鳳來樓？咪埋啦你哋！我插埋嗰度睇。哎呀！入妓院冇錢俾又大食大飲，學人叫雞，搞到你細路都冇埋，以後冇得你用，咁大膽噶啦！睇到未啊？咁樣打先得噶嘛！真係冇銀兩吓，呢度冇啲鹹臭苦氣有似你，得本難書，冇打本書。而家填數啊！大羅佢條春花，力捽乾淨啲啊！倒咗啲水去，真係慘啦！佢梳咗之後個口就痕埋啦，咁佢點食飯啊？快啲叫你師婆出嚟，唔係我就數臭佢18代祖宗！烈火奶奶，咩事咁勞氣啊？你啲女搶晒我啲客啊，咁點計啊？人客水流柴，個個花心，有乜邊個搶邊個啫？唔得，我要你賠錢兼斟茶認錯，唔係我就燒你本數簿。咁你只係揾交嗌啫。賣紙筆，自己拿紙筆，專食雞紙筆、大紙筆，你冇真係真嚟鬧我，我數臭你！你數我自己數我3歲4歲4歲4歲5、6、7、8歲4歲10歲勾佬11歲勾佬全部到啦，乜咁俾我攞？你個死佬！你夠膽攞佬出嚟，夠膽勾？我揸死你！你敢揸，我夠膽打！我你成頭啊！知咩字？係咪個姓？你醜啊！醜住啲47歲勾佬8歲勾佬，自己仲有到你醜唔醜啊你？你肚腩大個幫我眼交黃幫到你醜唔醜啊你？你做幾10年有乜成就？我訓練4朵金花，名震京師，係雞中之霸。啱，不過佢已經叫做嚟我度嘞噃。乜佢哋冇話俾你聽咩？你人有老錢又冇啲雞又走佬，零死都冇用。你做人唔知係做鬼唔嚟，頭胎唔知地下世做緊菠蘿釘。點解啊？起完俾人劈，同我嗌交啦！你用。我愛你。好啊好啊，仆街啊！做咩？你唔好問我啦，你感覺唔到咩？眯埋眼先。又眯埋眼，上次仲俾你打唔夠咩？我唔會打你噶，我淨係想搵一個人傾下偈咋。冇乜好傾嘅啫喎。我空虛，我寂寞，我凍啊！諗大話啊！日日對住班臭男人，都冇一個講到心事嘅。我都係臭男人嚟啫。你冇咁臭。咁係。攬住我。使唔使啊？我唔會呃你噶，我淨係要一個唔係好討厭嘅男人，俾啲溫暖我啫。真係唔掂喎。咪當係做善事咯。唯有係咁啦。嗱，俾人封利是添啊，講明啦。仆街！
膽你溝我啲女？哦，係咪想揾交嗌？我咪同你嗌交，你食我嘅住我嘅屙我嘅瞓我嘅，仲溝我啲女係咪人嚟㗎？係佢話做雞做到悶，做到冇癮，我加安慰佢啫。你都係雞，仲係隻老雞添。有冇曾幾何時覺得空虛，覺得寂寞，覺得凍啊？有，關你咩事啊？唔關我事，我做雞竇都想雞乸好。佢一冇心機就當慢啲客就會嬲，一嬲就唔嚟，唔嚟就執笠我就瞓街。你夠膽話唔關我事？你搏我仔忍住收尾嗰2年嚇，收尾2年同你執骨，忍住生隻冇屎花，冇屎忽嘅仔你生嘅，我睇你我得幾耐？惡到你斷你為止。我冇裝靚個化妝，做鬼我做人，我做人夾到你抽筋，做鬼嚇到你失魂。點解你靚仔大家個威力突然間增強咗幾萬倍嘅？你唔好散開，靚仔，你有本事唔好走，我拖埋翻同你嗌過。我等你。聽講你今朝早同隔離街嘅三姑嗌交，嗌到佢嘴都歪埋喎。小意思啫。你已經係我哋鳳來樓嘅嗌交第一高手啦。隔離有人上門鬧交嗌啊！咁大膽！等我嚟，我而家喺度辦緊案。今晚你唔叫如煙陪我嚟，我就反住呢度揾犯人。千祈唔好啊！大魚煙佢賣藝唔賣身㗎噃嚇。玩完佢唔俾錢，咁咪唔算壞咯。做乜嘢啊？炮頭嚟，快啲揾定你。喂，祠堂嚟㗎。大人。大人唔好啊！我嗌㗎，我嗌㗎。你嗌破喉嚨都冇人理你㗎。救命啊！救命啊！禽獸！大人奸字陣啊，奸字陣啊！舔秋王嚟咗啊！佢又係揾如煙啊！真唔真？真，佢仲帶埋個打壞咁嘅後生仔嚟嘅。喂，有人！點親王？呢位咧就係如煙姑娘啦。抌抌抌抌抌，唔係啊嘛？咁正你都抌，靚到抌一聲啊！阿黃兄啊，咁你慢慢同如煙姑娘傾下偈咯喎。啊？除啦。哦，你慢慢傾啊，慢慢啊。公子啊，唔好咁啦，我嗌㗎。你嗌啦，你嗌破喉嚨都冇用噶啦。禽獸！大人啊，院房裏邊有客人入得去㗎。協理大臣邊個咁阻我？大人，行開！大人，協理大臣。嚇！協理大臣，俾佢知道我喺度，話俾母後聽，咁咪大鑊。喂，出邊係祠堂嚟㗎。床下底。大人，你唔好入去啦，大人啊，大人。啊！你個死龜婆想呃我？如煙姑娘房邊有其他客啊？成台麻雀都夠腳咯，你掂至好啊，女。得咧。恨會，貴姓啊？愛新覺羅。大人啊，唔好咁啦，我會嗌㗎。你嗌破喉嚨都冇人理㗎啦。哎呀，唔好咁啦，不過個男人都係咁㗎，你唔悶我都悶啦。禽獸，有冇玩過鬥獸棋？象食老虎，老虎食貓，貓食老鼠，老鼠又可以食象，食咗啦老鼠。邊個？大人英明神武，床上紅枝令人欽佩，小人啱路過此地啊，抱住學習嘅心情入嚟觀摩下嘅。混帳，翻出去！好啊，不過小人向來口疏，出對恐怕忍唔住口大肆宣揚，到時可能有100幾個人慕名而來為大人你吶喊助威添噃。我俾錢你快啲走啊！我俾錢你快啲做。我一係你嚟，你唔嚟我嚟，你走。好啦，你走。救命啊！救命啊！咩事啊，大人？哦，原來大人一早安排兩個觀眾喺度啊！好在我都唔執輸，出嚟。佢兩個邊個嚟㗎？佢兩個喺天橋底講古嘅，睇嚟會將大人今日嘅床上事蹟分成9集，每日不停輪流廣播，聽眾都唔少㗎。當我冇嚟過。嚇，1張？我哋4個人4把口，1張點夠揞啊？俾多3張你，走啊！多謝晒喎。
星哥啊，你呢招拋字訣用得好好啊！攞飲茶。靚仔你都幾醒目。叩見皇上。你點知朕係皇帝㗎？小人斗膽，頭先喺皇上身邊執到呢條龍底環，請皇上恕罪。咁你剛才驚到甩褲啦！叩見皇上。朕今日微服叫雞啊，唔係，朕今日微服出巡嘅事，你哋千祈唔可以爆出嚟，邊個爆就誅邊個狗族。皇上，小人有一件事想請皇上幫忙，如果皇上唔肯，就算要誅狗族，皇上叫雞嘅事我都焗爆嘅。吓，朕你都想屈？皇上，點解今日咁有雅興嚟卸下欣賞盆栽呢？朕其實見呢排天氣反常，廣東仲夏天落雪添，一定係有民間冤情，想問下幾位卿家意見啫。託皇上嘅鴻福，當今四海升平，人人安居樂業啊！咁就至好啦。咁點解有人向朕告御狀啊？皇上，一定係啲刁民蓄意誣告。誣告。但係包龍星個樣咁正直，一啲都唔似係刁民噃。包龍星頭尖額窄冇嚟貴格，佢老豆包不同以前係個貪官，所謂臭罌出臭草，佢直頭刁到唔刁嘅刁民啊！皇上。係啦。佢真係咁刁？刁。咁佢真係嚟過呢度告狀啦。全包龍星。叩見皇上。皇親，佢係咪嚟過告御狀啊？係，皇上。呢個刁民為官貪贓枉法，向縣府想誣告小兒，幸得知縣明察秋毫，將佢革職。而家佢仲係通緝犯，所以尚書大人不受理啊！皇上點解會識得個通緝犯嘅？微臣響京城有啲耳目，聽講呢個刁民告狀失敗之後，去咗一間妓院做龜公。皇上當然絕對唔可以信一個龜公嘅說話嘅。唔通皇上喺佢嗰度？溫章。皇上點會去埋啲咁嘅地方啊？當然，我絕對冇做過龜公，只係匿埋寒窗苦讀，寫好狀詞，諗住再告御狀啫。你冇做到龜公？好，人嚟，快啲同我傳三姑。我就收到料啫，諗住佢仲唔死。皇上，呢個女人就係鳳來樓嘅老闆娘啊，不如叫佢認認包龍星啦。係大人。係咪你哋妓院嘅龜奴啊？唔係，我未見過佢。望咩啊？未見靚女啊？得啦，企埋一邊。既然佢唔係龜公，就可以信佢啦。包龍星，你有咩冤情可以同大家講？皇上，小人本來係9品候補知縣，但係慘被上司7品知縣陳百祥欺壓。將一宗滅門慘案顛倒是非，女事主懷胎10月都仲要處斬，請皇上主持公道。皇上，佢係一面之詞，而且仲係通緝犯。究竟佢犯咩事俾人通緝？佢擾人屍體。其實小民只係調查死者嘅死因，而死因確係有可疑之處嘅。雙方都有啲道理，真係令朕費煞思啦。啊，不如我哋就賭一鋪咧。呢個就係番邦進口嘅蘋果，若然你能夠一刀飛中個蘋果嘅話，朕就將案件發還重審。皇上三思啊！若然掟唔中嘅話，就即刻拉出去斬。皇上一於係咁啦。不過放喺台又好難掟嘅，不如就放喺朕嘅頭頂上面嚟。皇上保重啊！保重龍體啊！卿家果然係忠君愛國，不愧為國家嘅棟梁。朕就賜你代替朕嘅位置，你頂住呢個蘋果啦，掟啦！你嚟啊！好啊！皇上，請問聲可唔可以准許小人蒙住雙眼至掟呢？你習慣蒙住雙眼嚟掟嘅咩？唔係，皆因小人見到血會暈嘅。准就。皇上，我睇呢件有絕大嘅冤情，不如發還重審啦。唔好勉強啊！絕對冇勉強，我為正義而講嘅。包龍星上前聽風，包龍星，朕就封你為白虎巡按，連同提督大人、尚書大人三司會審，即刻滅門慘案。炮頭，朕就封你為終身保護白虎巡按，英明神武高手，陪同包卿家離去。謝皇上。皇上，請問白虎巡按即係幾多品官呢？1品。好嘢！皇上，真係多謝晒你。幫到盡啦，宵夜你請，不如去鳳來樓啊！好嘢！
二刀斬。皇上聖旨，刀下留人，將范夫人戚秦氏暫且收監，等八府巡按包大人擇日重審。包大人。家二少奶伸冤㗎，咁我要幫到啊！阿爹，我今日一定要同你省招牌。嚇？做咩？點解你口黑面黑㗎？阿叔話唔黑唔似包青天啊，所以特登曬黑啲啊！阿叔嚟，大人，咦阿叔，點解你咁白淨嘅？我戴住個面具嚟曬，淨係曬個印啫嘛。哦，話乜你曬到好似非洲雞咁，靚咗人嘢咯。今日本府有戚家13口被殺一案，被都察院發回本院重審，奉剩餘3司會審，主審係八府巡按包龍星包大人，陪同重審嘅刑部尚書花大人、水師提督常大人同本院陳大人，公堂之上保持肅靜。今日嘅規矩咧就唔准講粗口，唔准提人老豆老母，唔准提性器官啊！我係八府巡按，我俾翻少少特權啊！好難做噶，最多俾你提老母啦。就提你老母。勁阿叔，你贏緊噶！嚟，二虎阿叔，呢個八府巡按不過張台大啲就唔使驚佢，一於嚼佢。收下個口。你唔使驚佢噶，我哋係李蓮英李公公照住啊嘛，一於雪條白布嚼佢，嚼佢。大咩大？我叫大人啫。人咩人？大人叫得唔啱啊？叫我得，啤唔得。我啤咩啤？你啤我都啤。你唔啤我點知我啤你啊？我大人啤你賤人得，你賤人啤我大人得。哼！我堂堂一個舉人，你叫我賤人，我要告上朝廷。賤人！賤人！賤人！大人，你咁講就唔啱啦！佢話晒都係朝廷陰你老母。吓！你唔可以喺公堂之上。你老母。大人，唔使用到老母咁盡啊嘛。盡你老母個老母！你仲唔係賤？我今日身為八府巡按嚟重審呢件案，都未人傳召你啦，你彈出嚟俾我鬧啦！你係咪犯賤？係咪你自己講係咪犯賤？你咪走！仲話高手真。我未叫你企出嚟，一係作賊心虛，一係身有屎。你講下你係咪？我同啲街坊一樣嚟睇熱鬧嘅啫，不過企出咗少少，最多咪企翻埋去。我唔得，企翻埋先講，企翻埋先講。黃先要來，黃先要來，企到咗，吹啊！咬我食咩啊？哎死啦！企咗出嚟，哎又企翻入去，咬我食啊！彈出彈入喎，打我一巴。好啊！而口落面聽住噶啦，佢叫打我先打噶咋，真係。有啲咁嘅嗜好啊，咁大個仔都未聽過。大人，應該先傳范夫人戚秦氏噃。范夫人，你有咩冤情即管講出嚟，我同尚書大人會同你作主噶啦。大人啊，你作主得噶啦，我幫頭幫尾嘅啫。大人，范夫人一家13口都係俾常威所殺，我仲俾佢侮辱咗，請大人伸冤啊！全常威，參見各位大人。阿常生，你知唔知戚家一家13口係點死嘅？係佢害死嘅。好，傳回春堂朱耳同仵作。大人，朱耳，你上次話戚秦氏喺你度買咗1斤砒霜係咪？冇錯，大人。仵作，上次你話喺戚家發覺呢杯糖水係有毒嘅係咪？係啊，大人。各位，呢度1煲糖水，1斤砒霜，倒晒落去之後，哇！頂你個肺啊，仲結個芝麻糊，呢啲咁嘅嘢會有人肯飲？或者戚家啲人豬頭炳啫，都冇計噶嘛。喂，唔啱你整啖啊！好嘢嚟，飲咗要飛天。喂，好啱。你又當豬頭炳啦啩，都唔制啦，唔通戚家上下會豬得過你？
佢買一斤砒霜未必要落晒嘅。咁未用過嘅砒霜去咗邊度？我揾個戚家上下都揾唔到，更何況一個兇手如果用唔到咁多毒藥，為咩事要買咁多嚟惹人懷疑？所以實情就係你講大話。我冇講大話，大人。冇，呢本賬簿佢喺鋪頭撻嘅，砒霜根本上就好少人買。呢一年嚟你只係入過半斤砒霜，何來有人買1斤砒霜走啊？可能係小人記錯咗啫，記錯大人。你幾個係除記錯，你加你又記錯啊！你咁多記錯，高手，小人在。我叫你起翻戚家13條屍骨出嚟查驗，有咩結果？大人請轉身。大人你睇，每一副屍首只係喉部發黑，其他部分好正常。而我炮頭當差30年經驗所得，死者一定係死後俾人灌毒，所以你啲毒只係留喺喉骨，而落唔到去腹部。每一副屍骨都有不折嘅痕跡，而且用鋼針接上，分明係死於一個武功高手嘅重手之下。而事後就有人掩藏死因。常威，你聽唔到啦？大人，咁唔關我事啦。嗱，佢都識話啦，死者係死於武功高手重手之下噶。我哋常公子根本唔識武功嘅，咁點可以證明佢殺人啊？佢唔識武功，嗰晚捉得佢咁辛苦，係我天生大力啫。係咩？人嚟，大型之後。係。唔反抗就夾到你仆街，係咪？一反抗就證明你識武功啦，你。李公公道，七爺，參見李公公。義兄，各位大人辛苦啦。我嚟呢度係聽審嘅，順便帶多少嘢俾我個契仔阿威啫。七爺，你要好好地做人啊！若然作奸犯科咧，連契爺都唔用得你噶。不過有邊個想欺負你、冤枉你嘅話，亦都唔係咁容易嘅。梗係啦。呢件就係老佛爺賜俾你嘅黃馬褂啦。嗱，你着咗上身之後咧，除咗皇上，邊個都唔打得你。大人，阿叔啊，家唔打得佢咁點算呢？爆飲毒添俾佢啦！大人，雖然戚家13口唔係中毒而死，但亦都有可能係戚秦氏僱用殺手殺噶喎。而且嗰晚都有更佬見到常威俾人打啦。正話要用刑嘅應該係戚秦氏先啱啊！冇錯，人嚟大刑之後。尚書大人都算機靈，風吹邊邊就向住邊邊擺，真係佩服佩服。包大人，你咁講咩意思啊？講下嘢啫，唔啱聽咪講個第二樣啦。你唔准講老母。頭先邊個大人話過要施用大刑嘅話？冇錯，包大人唔好岔開話題。人嚟，將犯婦人上甲棍。係。睇住，你話夾咪夾啊？我話唔准夾。咩話？哼，好大嘅官威啊，包大人！若果俾你做多2年官，恐怕連老佛爺你都唔放在眼內嘅咧。當然唔會放喺眼內啦，老佛爺係擺喺個心裏邊係尊重嘅，好似你咁成日拐個嘴邊嚟講，講到低晒啊！你咩居心啊你？你老母湊大你咁辛苦，你走去做太監，視為不孝；唔尊重老佛爺，視為不忠。你個不忠不孝嘅死人妖坐喺度嗌嗌叫做咩？你好大嘅膽啊！你連我都敢鬧？我堂堂八府巡按呢度公堂最大我，喂你區區一個內務總管5品官仲要嚟旁聽嘅，我企喺度你夠膽坐？我唔鬧你鬧邊個啊？好，等我奏明皇上，將你抄你老豆，行得出你個公堂再算啦你。人嚟落閘放狗。你唔使幫拖，呢度有我搞掂。我唔同你口舌之爭，快啲審案。好啊，小一鬼，你鬧邊個？邊個應咪鬧邊個咯？你呢個小王八蛋，我唔理你。陰陽賊，我頂你個肺，我塞你個胃，我丙到你花開又富貴。陰陽小一鬼。大人，包大人而家拖延緊時間，我哋恐嚇證人。去，係。嗰個咪誤咗。係啊。咩打食咁？佢喺公堂講大話，俾包大人查咗出嚟，原來佢收黑錢，冤枉呢個犯婦人，所以將佢打成咁樣。回春堂掌櫃朱兒仲俾包大人下令用斧頭斬，攔腰將佢斬開2段添。救命啊！你做乜嘢？做乜嘢啊？我啦，幫死我！我腳臂啊，就唔喐啦！千祈唔好講大話。
好搞我啦！哎呀，我死啦！到你哋上堂。你啊，檸檬頭、福鼠眼、青勾鼻、八字眉、葵扇耳、河多嘴、老姜牙、燈心頸、鴛鴦膊、長短手、高矮腳、雞胸、狗肚、飯桶腰，我係你，我死咗佢啦！我實叻到問除褲瞓周身囉柚印啊，抵你插住碌棍咯！我頂你啊！我頂你啊！你公公，你冇嘢嘛？你坐低先，坐低先。嚟。我俾你翻去富貴啊！喂喂，包大人啊，點解仲唔用刑啊？你特登鬧交鬧咗3、4個時辰，係咪有心拖延時間？當然唔係啦，繼續。全打奸佬來福龍婆！大人，大人，我哋講真話，一件就還一件，應該先審咗戚秦氏先啦。冇錯，而家未輪到你哋，先着戚秦氏用刑。打死啊！好痛啊！唔係啊，我就嚟生啦！大膽婦人，分明係詐肚痛，入嚟用刑！咪住，有龍婆喺度，佢接慣生，係咪作毒一驗就知噶啦。好痛！係啊，大人，佢真係蘇得噶啦。你公公，你嘅意思點啊？又唔係我審，你哋決定啦。我哋4個表決一下，邊個贊成用刑嘅舉手。哦，3比1，用刑。唔准！要表決就全個公堂嘅人一齊表決，邊個贊成犯婦人蘇咗先嘅舉手。俾佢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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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俾佢生。點睇啊，提督大人？眾怒難犯啊！好啦，俾佢生咗先啦。係，本官批准犯婦人退下產子。好痛啊！打更佬，上次你份口供前後不符，我俾多最後一次機會你講多次。當日你入戚格見到啲咩？我大人，我見到常威打下來福，咁即刻隻狗就撲埋去咬常威啊！常威踢到隻狗飛起死咗，跟住來福就走啦。咁我都想走噶，點知俾常威一腳踢埋嚟，我暈咗啦。咁點解上次你唔係咁講嘅？上次阿方龍嘅俾咗500兩，我叫佢咁講嘅。大人，你千祈唔好斬我。你唔好亂講喎！一個亂講啫，唔通個個亂講？來福，當問你究竟見到啲咩嘢？我唔記得晒啦。你咪同戚家少奶通姦，佢叫你殺死戚家13口嘅。唔關我事噶，我淨係同佢通姦啫嘛。你話戚秦氏因為欣賞你文采，所以送咗首情詩過你喎。唉，忍係，將證物情詩交俾佢。你再讀多次嚟聽聽。金風玉露一相逢，更勝卻人間無數。兩情若是久長時，又喜在朝朝。咦？少咗幾個字咧？呢首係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啊！死蠢！呢個話咩字啊？你真係唔識第一字點寫啊？凡字唔識多個，夠膽話少奶欣賞你文采同你通姦，人嚟執佢！唔好啊，大人冤枉啊！喺方堂佢係俾咗5000兩個冤枉二少奶嘅咋，我仲有3000兩收喺屋企做底啊！你個仆街成碗面反碗底，係你通姦啦！大人執佢啊！大人唔關我事㗎，我有證據，我根本就唔可以同二少奶通姦嘅，我留俾你睇。唔好講咁多，攞出嚟啊！係。哎呀！小人自有家貧，所以就自己閹咗，諗住入宮做太監，點知係冇事疏通，做唔成，今日即刻做工咯。今日我點同二少奶通姦喎？原來又係一個死太監。你慳啲啦，唔係話你啊。嗱，家好啦，我哋先將方唐鏡嘅功名革除，再慢慢審佢賄賂之罪，啱唔啱聽啊，大人？啱，你講咩都好聽㗎咯。方唐鏡，你好1、5、10將個真相講晒出嚟，我或者可以考慮將你輕判。講啦。方唐鏡同來福私相賄賂，2個人都應該斬。你都算陰毒啦！大膽，掌上去！喂，搞到佢哋兩個不似人形，連人證都冇人，咁點搞啊？13，我攞咗尚方寶劍俾你啊！阿媽你嗱。阿嫲唔好玩啦，家我哋好唔得閒啦。出翻去先，條鹹魚你自己蒸咗佢食啦。魚今次係真噶啦。尚方寶劍，睇清楚入邊好喎，話唔定今次係潤腸嚟啫喎。哇！真係尚方寶劍啊！常威，你以為着住黃馬褂我打你唔到係咪？喺我白面包青天面前，你冇得狡辯啊！等我用把寶劍將你逐隻手指斬落嚟，問你招唔招供？小一鬼，你借名啊！嗱，呢把寶劍上斬揮軍，下斬殘神，斬出嚟唔好意思啊！大清開國咁多年，從來冇聽過有咩尚方寶劍。你嗰把咩劍？
上方寶劍啲高級嘢，你啲二打六梗唔識啦。阿嫲，話俾佢聽呢把寶劍係邊個皇帝賜俾我哋包家嘅？係明朝崇禎皇帝。係明朝？你用明朝嘅劍斬清朝嘅官？你擺明係作反。其實咁嘅，我見現場太過緊張，咪同我老母出嚟詼諧下，志在搞下氣氛，唔係咁介懷係嘛？如果你吞咗佢，我就當你玩啊！好，你話點咪點咯。多謝晒，俾面啊大家，多謝。冇事啦，家下翻埋位繼續審。剛才嘅事算啦，你再攞唔出咩證據控告常威，你就推堂，咁常威就無罪釋放。哎呀，生咗啦！恭喜啦，恭喜啦！唔准胡鬧，快啲決定。既然係咁，我冇法子啦，唯有玩一鋪滴血認親。滴血認親，滴血認親，冇錯。好啊！嚇下佢先。嗱，常威你口聲聲話冇強姦過犯婦人，咁佢而家生個仔肯定唔關你事，你哋嘅血一定撈唔埋嘅。如果你夠膽滴，就證明你冇講大話；如果你唔敢滴，就證明你係奸夫。係啊？哼，怕咩？嘅你就係兇手，分明先強姦後殺人，冇得抵賴啦啩？忍係虎頭鍘之後，冇理由，冇理由！契爺，個仔唔係我嘅，絕對唔係我嘅，契爺，契爺你唔好啊！有我喺度，我啊！估你唔係奸夫兩條，佢點會溝得埋？不過一定係你嘅仔，你冇得解釋嘅，一定唔係我嘅。嗰晚診完佢之後，第日就話有咗，邊會咁快啊？哦。嗰晚診完，你呢個畜生啊！你夠膽呃我啊！開心啦，真相大白啦！我唔理你噶啦！唔該，姐姐，相公，你做乜嘢啊？老婆，你走嚟呢度做咩？唔係你同老爺叫我帶蘇蝦嚟嘅咩？嗰個係我哋嘅仔，你話嗰個係我哋嘅仔？你嘅冚家富貴，你陰我！陰你咪陰你啦，做咩啊？講咁多做咩啊？落閘放狗！我唔理啦，我走。契爺，契爺，唔好埋你啊！衰仔，你想作反啊？一早話你識武功嘅啦，呢鑊你仲唔斷到井井？埋親嚟，我碾死佢啊！哦，李公公今次又委屈你為國捐軀啦，我會奏明皇上將你封光大狀嘅。落閘放狗！咪埋你！大人，係我啊！見到，出去打過啦，高手。你俾你害死我啦！我踢死你啦！唔該，大哥，唔好啷得咁大力啦，我坐到頭車會暈車浪㗎。恭喜包大人生意興隆。哎呀，多謝多謝，但我而家已經冇做官啦。你妹夫啊，做咩事有官唔做，走嚟開藥房啊？以你嘅智慧，好難解釋你聽㗎喎。喂，你睇下你細妹同埋如煙。老婆，小心啲啊，錫啖先。大嬸、二嬸，我咧將我先夫嗰張包生仔嘅藥方俾咗包大人喎，佢食咗之後就雙喜臨門，而家仲做埋生意添噃。帶你嘅，係啊，印度嚟㗎，係啦。我之所以有今日，都係多得皇上嘅提攜，我對佢都非常掛念嘅。好在我仲收埋皇上呢一條龍底環，聞一聞好精神，索一索舒筋活絡，舐一舐唔會兩頭擺添㗎。嚟啊，唔好執輸啊！欠親皇道。哎，王爺大駕光臨，有失遠迎，恕罪恕罪。包兄，今日你開張，我唔可以恭喜你。有個壞消息講你知，皇上駕崩。皇上，點解會咁啊？點解會咁啊？
皇上究竟點死嘅？病咯，咩病啊？係花柳病。哇！哎呀！जिस दिल अंदर इश्क समाना उस नहीं फिर जाना भावें सोहने मिलन हजारा असा नहीं यार वटाना दिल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दिल लुट लिया मेरा सौ रब दी मुर्शिद दियां मस्त निगाहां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 दिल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मुर्शिद दियां मस्त निगाहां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 मेरा दामन इंज भरपूर होया मेरा लू लू नूरो नूर होया मेरा दामन इंज भरपूर होया मेरा लू लू नूरो नूर होया घम मेरे नेड़े नहीं आन दिंदा घम मेरे नेड़े नहीं आन दिंदा मुर्शिद दियां पाक दुआवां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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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दिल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मुर्शिद दियां मस्त निगाहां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 मेरा मुर्शिद भरिया कासाए रही थोड़ न मैनू मासाए अज कीतियां नज़रां मुर्शिद ने अज कीतियां नज़रां मुर्शिद ने नस गईयां दूर बलावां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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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दिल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मुर्शिद दियां मस्त निगाहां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 किसे जाते कल्ला छोड़िया नहीं गुनाहगार वल्लों मुँह मोड़िया नहीं किसे जाते कल्ला छोड़िया नहीं गुनाहगार वल्लों मुँह मोड़िया नहीं हर जात निभाया साथ मेरा हर जात निभाया साथ मेरा मेरे कादरी यार भिरावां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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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दिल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लुट लिया मुर्शिद दियां मस्त निगाहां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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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मुर्शिद दियां मस्त निगाहां ने दिल लुट लिया